邊就橫琴啦，咁嗰邊嘅單位咧，而家賣價係4到5萬1平方嘅，唯到一個單位咧，大概要200-300萬起嘅啦。咁大家睇下呢個景觀中唔中意？最分係呢邊，我哋而家呢個樓盤嘅話，總價46萬啊。咁大家好，我係尖仔。今期嘅影片咧又嚟到咗珠海嘅保稅區啦。咁保稅區呢邊咧，其實就冇咩新樓盤去睇嘅啦，而且就冇咩靚樓盤嘅。嗱，今日呢個樓盤朗廷廣場咧，佢係一個最近劈價嘅狀態啊。而家性價比非常高，呢個單位咧，距離我哋港珠澳大橋咧，只需要10分鐘唔到嘅時間就到嘅啦。而且咧係靠近我哋呢個橫琴口岸，以及我哋灣仔口岸，甚至去到呢個拱北關口都係非常近嘅。而且而家嘅價錢咧，頭先講咗總價46萬。咁呢個價錢嘅話，而家咧仲可以贈送你一個產權車位，車位咧係有產權送俾你嘅。咁相當於係買一送一，46萬買到呢個單位，跟住咧再攞埋個車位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佢係有一個長租嘅協議啊。呢邊嘅話，佢係俾我哋一個酒店去託管嘅。咁係租長租3年啦，3年之後咧，你可以攞翻嚟嘅。但係你買咗之後咧，一定要俾佢託管啦。而且咧，呢個託管期間咧，佢就唔使收你管理費嘅。仲有呢啲軟裝啊、床啊、呢啲電視呢啲嘢咧，咁酒店全部幫你做埋。相當於我哋業主係唔使攞呢個軟裝費嘅。咁到時候如果3年之後你想收翻呢個單位，酒店咧會攞翻啲軟裝嘅，就啲床啊嗰啲嘢佢都搬走嘅，再還翻個空屋俾你。咁大家睇下呢個單位啦，呢個單位其實咧唔大嘅，單間嘅。咁以前我記得2019年賣呢個樓盤嗰陣時咧，呢個單位係120萬啊，120萬總價。咁而家咁嘅市場環境啦，佢唔單止劈價嚴重啦，跟住咧佢係一個清貨階段啦，所以而家賣緊咧係一個超高性價比嘅46萬總價啦。咁大家如果係短期內想投資，或者想揾個地段好嘅地方咧，大家就唔好買呢啲太偏遠嘅公寓啦，因為公寓你一定要好租先好賣嘅。咁之前同大家介紹過一啲公寓啦，咁其實公寓咧有一啲佢自己缺點嘅。公寓咧佢就係一個首先年限比較短啦，40年嘅年限，跟住咧係住宅就70年。咁無論40年咧定係70年咧，大家到期都續期嘅，所以呢個就唔係咩大問題。跟住就水電費比較高啦，咁啊呢個咁大嘅單位嘅話，平均一個月佢嘅水電費咧比我哋住宅咧要貴翻幾十蚊嘅。呢個咧就冇辦法，商業用電啊嘛。跟住一個二手住宅同埋二手公寓交易嘅，佢稅又唔同嘅，公寓稅咧會高啲所以大家咧就會自己考慮下啦。長揸嘅話其實都幾有性價比嘅。呢度而家酒店俾佢託管嘅方案咧，就係一個月租到係2000蚊俾我哋業主嘅。咁3年之後咧，大家可以收翻嚟自己住。咁單位就唔係好大，一眼望晒，大家就可以睇下呢個佈置啦，因為係酒店式嘅呢個單位嚟嘅。咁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就可以揾翻阿尖仔呢邊啦。咁下期再見，拜拜。